今日我哋好高興喺旺角街頭請到李先生接受訪問。李先生，請問你有冇購買遊戲機呢？我係冇嘅。咁點解你唔買部遊戲機呢？因為我覺得好嘥錢同埋即係冇乜興趣打機咁啊。請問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你會買咩機嘅話，買咩遊戲機咧？我諗 V 啦，或者 PS3 度啦，因為近排興啊嘛，興我就中意噶啦。咁啊，你對呢部遊戲機有咩認識咧？冇乜認識噶，只係睇嗰啲咩上網啊，唔知咩聯絡屋企人啊，係咁啦，係咁上下咯。咁請問你會用幾多錢買呢部遊戲機咧？好難答你喎，大概2000蚊到啦，睇下差唔多啦。再貴啲我就買唔起噶啦。好啦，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，拜拜。今日好高興喺深水埗街頭撞到盧生，咁我問下佢幾條問題先啊。盧生，你有冇購買遊戲機咧？有部 PS 咯。聽講 PS 都好舊噶咯，咁究竟你有買 PS 幾咧？最新都係買咗 PS2，好似啱啱出啫嘛。其實 PS2 都出咗好耐啊。其實而家有套新嘅叫 PS3，咁點解你要買 PS2 咧？叫佢特價，唔知好似800幾蚊，有兩部啊嘛，所以我咪買咗兩部咯，有一部送俾我侄仔。咁究竟你用咗幾多錢去買一部咧？我啱啱咪講咗咯，800蚊啊嘛。咁你對呢部 PS2 有咩認識咧？我見到黑色幾型，仲有好多 game 啱啱出晒。我而家要行啊，等一陣啊。多謝盧生啱啱嘅訪問。我而家喺呢個尖沙咀碼頭，已經見到個小朋友喎，佢問係啲嘢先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買遊戲機啊？哥哥梗係有啦 ，V 啊嘛，冇聽過咩？咁請問你呢度買咗幾多錢咧？買呢部遊戲機？3000幾蚊啫，唔係好貴。咁請問你今日時買呢部遊戲機咧？好玩咯，可以用你手腳一齊喐，打部電視都唔使陪啦。咁啊，你對呢部遊戲機有咩認識啊？咁咪佢夠型咯。咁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我呢度現場報道完畢，唔該。